摩哩摩哩哄，摩哩摩哩哄，你搞咩？Mary 上次咧我就見到你同 Pian 咧訪問一位塔羅牌占卜師嘛，係啊咁阿 Molly 咧我都好想跟佢學嘢，點知今日嚟到回音閣，佢真係喺度喎，Molly 你好 ？Hello， Molly 大家你好好，多謝又請我翻上嚟喎。因為我諗好多朋友都有興趣，咁啊 Janice 咧就已經透露咗佢好有興趣啦，係咪？咁不如你問先啊，你有啲我諗你儲咗好多問題係咪？因為咧，其實我之前咧都有啲朋友咧話，喂，要唔要玩塔羅啊？咁我就話，喂，我完全唔識喎。咁其實一門嘅時候，因為上次有聽阿 Molly 講咧，當然啦，就有好多嘢要準備啦。可能首先要買一副牌啊，但係我又見你，哇，牌咧都話你有廿幾副喎。咁如果我啱啱開始嘅話，譬如我係點樣開始咧？我係應該買牌先啦，定係有個陣先啦，定係要點樣開始先嘅咧？咁啊講到話學塔羅啦，咁當然如果你要學嗰樣嘢，就當然要有嗰個工具先嘅。咁塔羅咧的而且確係你第一件事需要準備嘅東西。咁我諗大家都知道，如果你去一間店鋪係買即係有塔羅牌出售嘅地方咧，你會見到係林林種種好多款式嘅，有唔同圖畫啦、唔同設計風格啦、唔同 size 啦、唔同嘅語言都會有啦。其實我覺得揀塔羅咧，即係對於新手嚟講咧，揀一副真係自己一望即係拎上手或者一望落去係即刻啱心水嘅係好緊要，因為講緊塔羅占卜係一個connection 啊，即係我同副牌要有 connection 啦，或者我同我自己嘅心靈有 connection， 你要同副牌要有溝通，你中意副牌，咁佢先可以帶到信息，幫你去解讀一啲牌。咁所以我覺得個 feel 啊係好緊要，好似識男朋友係個 feel，係望佢好一合眼緣。係咯，咁即係話如果行到入呢間鋪頭裏邊有好多牌，我睇完睇去都唔係特別啱嘅時候，我又唔好求其買一副噶咯喎。我絕對贊同呢個，即係寧可決唔好買啊！你要睇到啱心水為止。因為我第一副塔羅牌咧，就係我係去一間書店啦。咁基本上我就係見到佢個畫風真係好，啲顏色係好靚好靚。咁我就覺得哇！我真係要買你翻屋企啊！咁我真係好似俾佢召喚咗個靈魂翻去咁過嚟啦，買啦咁。所以我就得到咗我第一副嘅塔羅牌啦。咁另外，如果我覺得係譬如新手想學習塔羅嘅話咧，最緊要係買真係傳統嘅韋特塔羅牌啦，因為點解咧？市面上除咗有塔羅牌之外咧，其實仲有其他嘅，譬如心靈卡啦，或者係雷諾曼卡啊，或者係叫做其他嘅療愈卡 Oracle 咁樣。除咗係傳統嘅塔羅韋特塔羅，佢係有一個structure，因為佢係分開，上一集我哋有講過話唔同嘅元素啦，四大元素啦，或者有宮廷牌啊、數字牌，其實佢喺設計上面咧，佢有一個好structural 嘅方式，去令到呢啲牌咧可以傳遞唔同嘅信息。咁但係至於你話其他嘅心靈牌啦，通常都係一啲設計師佢哋係鍾意探索佢哋嘅心靈層面嘅嘢多啲，咁就可能缺乏咗一個可以占卜嘅效果。咁所以係啊，又想問，因為嗱，譬如你話我完全真係唔識噶嘛，咁我如果想去買呢啲塔羅牌，我係喺邊度買咧？係咪有一啲特定嘅鋪頭係專賣呢啲塔羅占卜牌咁樣㗎？我就覺得由於而家身心靈都好廣泛啦，所以其實可能喺書店啊，或者係上網啊，都好多地方會揾到嘅。咁我知道溫哥華大灣地區咯，都有唔同幾間嘅，即係譬如可能賣同身心靈有關嘅商店咧，大家都可以上網做少少嘅 research，都會見到嗰度有得賣嘅。但係我又其實咧行過啲店鋪咧，有見過啲二手嘅牌嘅喎，即係可能有人用完啦，而家唔再用啦，或者我好多我想拎出嚟俾大家去擁有咁樣樣。咁二手牌又點咧？二手牌嘅話咧，我就未試過嘅，因為其實塔羅牌咧都係講緊同人。或者同副牌去溝通啦。咁如果副牌係二手，即係上一手用過嘅話，其實副牌咧唔多唔少都存在咗上一手嗰個用家嘅能量。咁可能我哋買翻嚟嘅話咧，就我會建議去做一個徹底嘅淨化啦。譬如用一啲鼠尾草啊，或者煙熏啊、頌缽聲療啊咁樣去清淨下佢個能量，咁再好好同佢 connect，其實係 OK 嘅，但係我自己就未試過咯。OK。咁同埋我都想問下嗱，譬如我攞到個塔
羅牌啦，譬如去到呢個鋪頭或者上網，哇係你啦！咁我之後我擁有咗佢啦，咁一翻到嚟我係開咗佢即刻慢慢睇啊，定係好似你咁要有一個好即係係啦，擺咗個陣先，又自己我記得你話要淨化自己先啦，成個新手入門，我係點樣做咧？我擁有呢副牌啦，跟住咧係啦，跟住係點咧 ？Good question。我咧嘅建議嘅做法咧，就係首先每一張逐張咁去望下佢睇下佢嘅設計啦，佢嘅畫風啦，你第一眼睇落去嘅感覺係點樣啦？唔使心急嘅，逐張望，甚至係可能每一日只係揭一張牌，然後咧就好似我咁樣有一本筆記簿，每一日朝頭早一起身或者臨出門口嘅時候抽一張牌。望一望，跟住就寫低你對嗰副牌、嗰張牌嘅感覺，然後過咗一日翻嚟屋企瞓覺之前咧，可能又會再望多次呢一張牌，跟住再記錄翻我今日喺我身上發生咗啲咩有趣嘅事情，或者開心唔開心嘅事情，可唔可以同呢一張牌 relate 到咧？咁點解要咁做咧？其實我呢個做法咧叫做寫塔羅日記啦，咁係一個最簡單同埋最全面嘅方式去學習到塔羅嘅每一張牌背後嘅意思，因為當你可以同呢一張牌嘅能量 connect 咗之後，其實你之後落嚟嘅解牌嘅過程咧係容易好多，甚至你唔需要背牌添㗎。係啊，深入認識咗每一張牌啫。係啊，即係我同你深入認識一個眼神就係啊得啦咁。係啊，因為其實好多時候，即係譬如我哋識一個新朋友啦，我哋都會對佢有一個第一印象 first impression。其實我哋玩塔羅咧，你每一見一張牌都有呢一個 first impression，其實嗰個係非常之緊要。咁所以我哋塔羅日記咧就係要寫低嗰個 first impression，然後可能你睇完晒成副牌78張之後咧，你再回顧翻嘅時候，你可能又會有少少印象或者係有感覺上嘅改變，你再 mark 低佢，你每一次見佢揭呢張牌嘅時候，你再寫多啲，再寫多啲，咁久而久之咧，你就會儲到一個好似係日記啊，或者係一本自己出嘅書咁樣幫呢副牌，咁嘅話咧，我覺得係對記嗰個理解能力係會快好多咯。咁但係因為每個人去買一副塔羅翻嚟嘅時候咧，未必係諗住要做塔羅師噶嘛嚇，純粹可能有興趣想了解下，又或者想試下自己占卜咁。咁會唔會有一啲嘅説明書係即係當你買翻嚟嘅時候係可以跟住應該嗰個步驟係咁樣，咁即係我應該譬如要攤開嗰啲牌啊，定係就咁成沓咁樣抽一隻啊？即係會唔會有呢啲咁樣嘅説明書？普通嘅塔羅牌咧，通常都會有一本細細嘅 booklet 仔咧，就係解釋每一張牌係咩意思嘅。一定會係跟，即係除非你可能買二手牌，咁就可能冇咗嗰個啦。但係基本上每一副牌都會跟呢本書仔，要話俾你知，可能係甚至會加咗一啲普遍或者好 popular 嘅牌陣啦，俾你嘗試去學習自己幫自己抽牌，咁係有呢啲説明書嘅。即係唔係話一定要呀我拎咗副牌翻嚟，我要每一次都 call 阿 Molly 先，Molly 可唔可以教我咁樣？其實自己都可以跟住個説明書慢慢開始先嘅。咁同埋譬如我即係收到呢個塔羅牌啦，我自己想玩嘅時候啦，咁我知道有個説明書啦，咁跟住我係應該去一個好靜嘅房間啦。其實成個環境係咪都好緊要㗎？好緊要啊！因為當我哋同副牌去connect 做一個連結嘅時候啦，如果周圍嘅噪音係好大嘅話，咁佢會令我哋個人集中唔到，又或者令我哋個人好煩躁啊，或者突然間變得心情可能起伏好大嘅時候咧，咁我哋同牌嘅連結咧就會弱咗啦。咁所以我都係建議，如果係同即係譬如學塔羅啊，或者做占卜嘅時候咧，我都真係盡量建議大家喺一個安靜啲嘅環境之下，同埋令到你覺得舒服嘅環境係好緊要。OK，咁即係譬如話我坐喺房間咁樣，咁我就開咗副塔羅牌，咁就 OK 㗎啦。但係我使唔使好似你咁樣又要擺晒布啊，有啲水晶啊咁樣，然之後即係要收集啲能量先開始嘅咧？其實就冇話一定要嘅，咁都係嗰句啦。最緊要你自己開心，自己舒服。其實你喺牀上面啦，或者你喺書枱啊、sofa 啊，任何地方都得。總之你覺得舒服，你覺得係好自在嘅嗰個空間就可以啦。咁因為我平時係同客人做塔羅啦，咁所以我就想可能靚靚地啊，令到佢哋感覺上同我傾偈嘅時候都會開心啲，咁所以就會有水晶啊，同埋咁樣擺咗一個陣咁樣咯。咁即係話，如果我喺屋企，我當真係喺間房度啦，我喺張床度，我着住睡衣、踢住拖鞋咁樣，我最舒服嘅可以。哇，幾好喎！即係又唔使話特登化個靚妝，我咁夾住晒個頭咁樣，好
自然咁自己覺得 feel good 就得啦。係啊哦，OK。咁但係嗱，如果我準備好晒啦，我買咗塔羅，揾咗一個自己舒服嘅空間，開始想同副牌去 connect，大家希望可以有個交流溝通咁樣。咁通常第一步我應該要做啲咩咧？就係揭牌咯，即係咪要諗一條問題，跟住揭牌啊？定係如果你係想嘗試幫自己去占卜嘅話，咁、你心入邊就要諗住一條問題嘅。喺諗嘅同時咧，就開始洗牌啦。咁洗牌都有好多方式，譬如咧就係、我哋平時打麻雀咁樣啦，即係兜亂式咁樣洗牌又得啦，或者我哋係玩撲克牌嘅時候。嗰種抽係啦，嗰種抽式都得。咁其實咧個原理咧就係將啲牌係大兜亂，即係佢個順序你要將佢打散佢咁樣，整勻佢。係啦，或者係盡量係令到你嘅手指係掂到每一副牌咁樣。即係點解即係洗嘅過程之中，如果係掂到嘅話，咁就係你每一副牌你都係給予咗能量落去，你自己嘅能量，即係好似係我已經同你連結咗啦，hello 咁即係 say 咗個 hi 咁樣。係啊，咁然後喺洗牌嘅過程之中咧，你就可以諗住自己條問題啦。咁當你覺得 ready 啦，好啦，我已經洗夠啦，咁就可以抽一張牌啦。即係每一個話，譬如洗幾多次，總之我自己覺得我全部掂過晒啦，我覺得今次我搞掂啦，我可能可以洗5分鐘咁樣。係啊，你覺得可以停啦，夠啦，真係。可以抽牌啦，咁就可以抽牌咯，係啊，冇一個好特定嘅 formula 冇嘅。係，咁通常即係譬如話上次都有輕輕問過啦，即係譬如話抽咗心裏邊有一條問題，咁跟住我洗完牌，咁跟住就抽一隻牌，咁啊抽完之後咧，如果我唔滿意咧，我咪擺翻低，跟住再抽第二隻。唔好啊，我唔建議咯。點解咧？因為其實塔羅牌佢俾出嘅信息咧係非常之直接嘅。我諗我上一次都有提到啦，就係你抽嗰張牌，你見到一個信息。可能你睇完之後，你唔係好明佢講乜嘢，甚至你覺得好 confused。我明明係譬如我問學業嘅，但係點解佢出咗嚟係關於家庭嘅咧？咁樣你覺得好迷茫，你覺得好似唔係同我講嘅喎。咁但係其實塔羅佢想話俾你知嘅，即係嗰張牌你見到嗰張牌啦，佢可能話俾你知。even 都你問嘅係學業問題，但係其實可能你家庭本身有啲嘢棘住咗，令到你嘅學業可能就會有退步或者有fluctuation。咁所以佢要 show 出呢張牌，都係其實有一段好重要嘅信息話俾你聽。咁所以咧，我係唔建議大家話，即係譬如我抽到一張牌，我唔中意呢個樣，或者我唔中意呢一段信息，咁我就抽過第二個。咁因為其實咁樣只不過係你 ignore 咗宇宙俾你嘅信息。係啊，你冇真正你冇真正聽翻自己嘅內心究竟係需要知道啲乜嘢咯。係咯。咁譬如抽嘅時候，我諗完一個問題啦，咁我就抽啦。咁我係一嚟就抽一隻咁樣去解説啊，定係譬如一抽3隻？有冇話特定點樣去玩㗎？我就冇一個好成日都用嘅牌陣嘅。咁但係如果係初學者嘅話咧，我就建議係可以試用1張牌啦，或者係用3張牌嘅牌陣。咁1張牌咧就係好直接嘅，就係可能你問一個問題，今日我食乜嘢，咁啊抽1張牌，咁你見到乜嘢就係乜嘢啦。咁或者如果3張牌嘅話咧，咁佢就係包括係過去、現在、未來咁樣去睇下呢件事情嘅發展咁樣咯。Janice 想唔想試下？好即刻我都已經其實一開始已經想嚟啦，不過問咗先要學下先㗎啦。諗一條問題先。好。咁即係任何問題，總之我去 specific 啲嘅，跟住我就可以抽啦。係啦，你心要諗住嗰個問題，然後你就話俾我聽你個問題係乜嘢咯。好啊！我今日嘅問題都係想即係同朋友有關嘅，即係同朋友嘅關係發生咩事咧？點解會好似以前好 friend，點解而家冇咁 friend 咧？係啊，咁你心入邊諗住你想問嘅嗰個朋友，你同佢失聯咗幾耐㗎？又冇去到失聯，但係覺得個關係係啦，直情變晒咁樣咯，唔知發生咩事咁樣咯。好1、2、3呢3個數字入邊揀一個 number 俾我。2號。好緊張啊！原來真係會緊張。我上次見到 PM 話好緊張，我話抽牌有乜咁緊張？我個心而家卜卜跳喎。點解？因為好似等緊個答案啊！等緊俾啲指示我應該點樣做咧，或者係咪我有問題咧？好似等放榜。
我俾大家睇下呢3張牌係點樣樣。係好嗱，我今日用嘅呢副牌咧就叫做奧修禪卡啦。咁上次都有介紹過，係奧修大師出嘅一副牌。咁呢3張牌咧就分別係有空白呢張牌、友情牌，同埋呢個係我睇多次先，呢個係了解牌。咁我嘅解讀咧就係你同佢咧，即係你同你諗緊呢個朋友咧，其實以前係無話不談嘅，好多嘢講。而你哋中間咧係其實你哋大家，因為中間呢隻牌咧，友誼牌啦，其實係話你哋兩個之間嘅連結都係非常之深厚嘅。咁但係去到結局呢張牌係了解啦，咁你見到佢有一隻嘅小鳥，佢係好似好想飛出去咁樣。咁有可能係形容緊你嘅朋友，可能佢會想，佢未必係唔想同你做朋友，但係佢會有自己，佢想去揾自己其他嘅圈子。佢仍然都係重視你呢個朋友，因為我哋抽到中間呢隻牌叫做友誼牌，仍然都係好重視。佢同你傾偈仍然都可以無所不談，但係佢覺得可能而家人生有一個，或者做人生唔同嘅階段啦，或者佢可能係結咗婚生個仔，或者係有地啲轉變，佢覺得可以識多另外一班朋友都 OK。佢冇覺得特別同你係唔 friend 嘅，所以其實我覺得你應該都係可以繼續同呢個朋友即係傾偈啊，或者 connect 咁樣。即係我自己諗多咗係嘛？我有時諗緊係咪我做咗啲乜嘢搞到佢唔開心咧？我又覺得應該冇喎，發生咩事咧咁樣。好多時候都係我哋自己諗多咗嘅啫，係啊，因為自己諗完之後，我哋又唔會去同對方溝通，跟住就自己不斷咁喺心入邊 loop，咁所以咧就搞到係啊，OK 安樂晒。希望幫到你。係啦，咁所以即係如果自己去抽牌，自己玩塔羅嘅時候抽牌，抽出嚟嗰個次序就係跟住咁樣去解釋㗎咯喎。係啦，冇錯。咁我想問嗰個空白係咩意思啊？其實空白呢張牌咧就好有趣啦，因為其實空白係可以空呢個字咧。可以係乜都有或者乜都冇噶嘛，咁所以當我哋塔羅師喺解牌嘅時候咧，就真係好睇嗰一刻我感受到啲乜嘢。我感受到嘅咧就唔係一片空白，我感受到嘅係你哋兩個人係好多嘢可以講，因為我見到中間呢隻係友誼牌，即係其實你哋個 connection 係非常之濃厚，只不過可能大家嘅生活節奏改變咗啦，或者係人生嘅階段唔同咗啦，所以先至好似 disconnect 咗，好似。但係其實仲係有好多連結嘅。OK，即係可以行翻多一步，去係啦，就主動啲係嘛？繼續主動啲，我做到嘅呢個，我都知你得嘅。Mary，你又想唔想試下？都可以喎，但係我問咩好咧？我成日話 Mary 問幾時又去旅行啊？呢啲得唔得㗎？係啊，呢啲太有冇㗎？呢啲自己 plan 㗎啦，係嘛？呢啲唔使問。即係咪應該係啲困擾嘅？困難會好啲咯。係啊，我成日都好想問到底，譬如作為我哋客人咧，其實有啲咩問題係應該問，咩唔應該問嘅咧？呢個都可能係幫到我哋。係啊，嗱有冇話應唔應該問？但係可能我嘅回答就係有啲的，而且確係有一啲嘅問題咧，係唔適合用塔羅去做占卜嘅。譬如係關於生死嘅問題啦，或者係關於一啲健康問題，或者係醫療診斷嘅問題啦。呢啲揾醫生啦。係啦，因為呢啲全部都應該係去翻揾專業嘅人士，譬如法律上嘅問題都唔會回答啦。又或者係講股票啊、投資買賣嗰啲就更加唔可以用塔羅去做占卜啦，靈異嘢我哋都唔建議用塔羅去做占卜啦。但係 otherwise 嘅話，其實基本上塔羅都可以解決或者解答其他類別嘅問題都可以。咁不如我問下工作上面嘅嘢啦，加多一啲新嘅工作元素咧。佢想要嘅嘢可能係錢，有啲人係想要 flexibility，有啲人係想要多啲嘅工作機會。咁你自己要界定究竟你嗰個應該唔應該、需要唔需要係。對你嚟講係乜嘢意思啦？OK，工作機會咯，工作機會係啊。OK，好。咁請你喺面前三沓入邊，用你嘅 non-dominant hand。我本來係想叫你掂一掂呢副牌去加諸個能量。OK，邊邊係一有冇分㗎？冇所謂，你覺得邊一沓？ OK，呢個呢一沓。OK，好。你係問未來嘅工作方向嘅。係。工作機會係啦，工作機會。
非常之 positive。好，我俾大家睇一睇呢度啲牌先。哇，好靚。第一張係啊呢個多啲火元 pattern 素啊嘅衫叫做正在體驗。第二張係大牌天真。天真啊 ，Mary 第三張咧就係彩虹嘅8號牌，叫做平凡。啊，咁去到解讀方面咧，嗱，我 show 一次俾大家睇，咁我要睇翻啲牌，跟住我就進行一個解讀啦。 OK， Mary 依家咧係可能係有啲新嘅工作，喺度摸索緊，喺度experience 緊，喺度可能有啲新嘅合作或者工作嘅機會、新嘅 project、新嘅項目，你係可能之前未接觸過或者好少接觸嘅。咁你喺度摸索緊，究竟前路應該點樣行？究竟我做緊嘅呢一個方式啱唔啱咧？係咪可以去改變或者去 improve 咧？你做得好好，因為我見到火能量，即係3號牌，我哋見到呢張牌咧，其實佢紅色嘅元素係好多，紅色咧係代表一個好有魄力啦，好有行動力嘅一個顏色。咁所以咧，你係一個好對於呢一個新嘅項目咧，你係好有熱情嘅，你係好想快啲做好佢，同埋係摸索到究竟應該點樣做得好嘅。咁而天真呢張牌咧，其實就係代表你已經係一個大師級好有經驗嘅人，而你去到呢個新嘅工作咧，你係可以將你嘅大師級嘅 experience 分享俾你嘅拍檔，而可能喺途中做嘢嘅時候咧，你都會吸收到人哋未必一定係再大師級，即係可能係身邊嘅 peers 啊，或者係你嘅 colleagues 嘅身邊嘅人咧，係可以得到佢哋嘅一啲經驗嘅分享，而從而鞏固翻你自己嘅經驗，又或者收啲 input 係啦，而可能係更加令你知道，哦，原來我咁樣做係可以好啲嘅，即係多少少嘅資訊去話俾你聽，係可以點樣去做。咁第三張咧就係呢個係彩虹元素嘅8啦，叫做平凡。呢一張牌咧就係代表你將會喺呢一個 project 入邊做得好舒服。做得舒服，做得好舒服，呢個都好緊要，真係都係嘅，都係嘅，係啊，令你做得好開心，好似翻咗屋企咁樣，真係係嘅一個工作。咁所以點解冇乜特別壓力咁樣？冇錯，非常之好。因為嗱，我再 show 多一次呢一張牌咧，係你見到佢個成個畫面咧，好似係好大自然啦，舒服啦，真係好舒服啦，好似一個人去到一個花園，然後佢係好悠遊咁樣去欣賞緊啲花。咁你諗下，試諗下就係嗰種感覺咯，即係無拘束、無壓力地去享受咁樣。咁所以我一揭完呢3張牌，我就覺得得啊，Mary，掂啊，多謝，今次掂啊，多謝。咁啊，當然啦，我知道咧，仲有好多問題咯。一集咧同阿 Molly 咧真係傾唔晒，同埋咧我知道有啲聽眾們咧已經同我哋登記咗㗎啦。其實下集咧有啲聽眾咧想打電話去，即係 through 個電話去問阿 Molly 嘅。不過如果咧大家想揾 Molly 嘅話，點樣揾到你啊？當然係可以去翻我嘅 Instagram 啦，又或者去我嘅 website 啦，都可以揾到我嘅聯絡方式。好，咁啊，下一集咧，我哋就會請一啲嘅聽眾朋友或者觀眾朋友咧，就係問阿 Molly 問題，好嘛？好啊， OK，好，麻煩期待曬你，多謝。